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我個 channel 啊！咁啊，上星期咧就考咗呢個 B1 嘅試啦。咁我記得咧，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話，其實自己就唔 prefer 去考試嘅。但係點解最後都係決定去考試咧？因為其實我諗深一層啦，其實考試咧就成個過程咧就簡單好多嘅。咁啊，而家 B1 試嘅話咧，咁只需要160磅咧，就可以報考呢個 Trinity College 嘅 B1 test 啦。而且咧，如果大家選擇去即係學歷驗證嘅話咧，咁基本上 ECCTIS 咧就貴成倍嘅。咁啊，差唔多成2000幾蚊啦，咁仲要係未加 VAT 嘅。咁但係咧，考試嘅話咧就160磅啦。咁如果大家即係驚自己 pass 唔到呢個 test 嘅話咧，唔緊要，其實佢仲有一個 option 咧，就係俾大家即係加多30磅，咁就可以有一次嘅補考嘅機會啦。咁就即係確保大家即係有個保障喺度咯。咁成個 test 咧其實就十分之簡單啦。咁啊唔需要10分鐘咧就已經完㗎啦。咁啊，今集咧主要就係集中講 test 要考啲咩啦，咁同埋就係要準備啲乜嘢啦。咁啊，我哋而家開始今日呢條片啦。咁其實咧成個 test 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啊，上到去佢嗰個 Trinity College 嘅 website 啦，咁就報翻 B1 嗰個 test 啦。咁 B1 嗰個 test 咧就係叫做 GESE Grade 5 B1 test 嘅。咁啊，大家就上去佢嗰個 website 度報啦。咁我喺嗰個 description 度咧都會放翻個 link 喺度嘅。咁報完嗰個 test 之後咧，咁就俾錢啦。咁俾完錢之後咧，咁就去考啦，係咪？咁考之前咧要準備啲咩咧？就係大家需要編翻一張 topic form 嘅。咁個 topic form 咧其實就係個名咧就好 fancy 啦。咁但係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就係草稿紙嚟嘅。咁嗰個草稿紙上邊咧，咁就即係寫翻自己個 topic 啦，同埋就係5個 branches，咁即係一個 main topic，再加5個 point 啦，就係圍繞住嗰個 topic 嘅。咁個 topic 咧就可以係大家任揀嘅。咁呢個就係B1 試嘅 part 1啦。咁呢個 topic 咧就可以係講你自己本身呢個 topic 咧可以講你本身自己 family 啦，或者你可以想講自己工作啊，朋友點都好啦。咁呢個係隨你嘅。咁我嗰陣時咧就揀咗個 topic 就叫做 My Remote Job 啦。咁就係講翻我之前即係做 remote 嗰陣時嘅經歷啦。咁就遇到啲咩 challenges 啊，或者係有啲咩 advantage 咧，我都有講嘅。咁我都會想俾大家睇翻，即係我嗰陣時嗰個 topic form 啦。咁我嗰陣時個 topic form 就係咁嘅。係啦，咁就講完 part one 之後咧，咁就不如講下即係 part two 係講啲咩啦。咁 part two 咧其實就係講翻佢本身，即係佢係有一 set 嘅 topic 喺度啦。咁嗰 set 嘅 topic 咧，大家其實上去嗰個 official website 咧，嗰度都會見到嘅。咁就係有 festival 啦，有 music 啦，跟住仲有就係 family 啦、friends 啦，好多唔同類型嘅 topic 咧，transportation 啦，咁佢都會有嘅。咁嗰堆 topic 入邊咧，佢就會抽2個 topic，就同大家即係去做一個簡單嘅 conversation 啦。咁考試嗰日咧，我就去到我就本身去 King's Cross 嗰個 centre 度考嘅。咁考試咧就記得一定要提早半個鐘去啦。咁其實佢本身嗰個 email 咧都會有 mention 嘅。咁記得咧就係帶翻自己本身大家申請 test 嗰陣時用嘅 document 啦。咁可能如果譬如大家係揀 passport 嘅，咁就要記得帶翻自己個 passport 啦。嗱，其實咧呢點咧大家要注意嘅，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咧，佢哋申請呢個 test 嗰陣時咧就會揀咗 HKSAR 嘅。咁但係咧去到 test 嗰日咧，佢哋就會帶翻自己本 BNO passport 去，咁就冇帶自己特區護照去嘅。咁嗰陣時咧佢就冇得去考 test 啦。咁所以大家要注意，一定要帶翻特區護照。如果大家揀 SAR 嘅話，咁
咁如果大家揀 BNO 咁就冇乜問題啦，咁就帶翻 BNO 啦。咁如果大家揀 e-visa 嘅話咧，咁就一定要確保自己嗰個電話咧就插滿電嘅。咁因為咧嗰陣時咧個考官咧就會即係叫大家即係 show 翻嗰個 e-visa 俾佢睇，佢先會俾你考 test 嘅。係啦，咁就去到啦，咁就報到啦。咁報到完之後咧，佢就叫你坐低一陣啦。咁之後咧就做翻一個 security check 啦，咁就 check 翻你即係身上面有冇電子產品啊，或者係有冇戴耳機啊，做一個簡單嘅 security check 嘅 basic 嘅。咁啊，做完嗰個 security check 之後咧，就會叫你自己放翻啲嘢喺個 locker 入邊啦。咁佢 locker 嗰啲咧，大家唔需要擔心，佢係會 provide 俾你嘅，而且係免費嘅。咁嗰陣時咧就叫我熄咗部電話去啦，咁就即係放翻所有嘢入個 locker 啦。咁嗰陣時就帽都唔俾戴嘅，係啦，咁就要除帽啦。咁除帽之後咧，咁就要放翻啲嘢入個 locker 度啦。跟住咧，佢就即係叫你去坐一陣啦。咁之後咧就有個考官喺度嘅，咁佢就會即係叫你俾本 passport 去睇啦，同埋就會幫你影張相啦。係啦，咁即係對翻究竟考嗰個人咧，就係咪本人嚟嘅？咁之後咧就對完之後咧，咁就叫你簽名啦。咁簽完名之後咧，佢就會簡單同你講翻成個 test 嗰個流程啦，同埋咧就會同你講翻其實你考完試之後咧，個 result 咧就會喺第二日嘅朝頭早9點咧就會 send email 俾你同你講翻㗎啦。咁再等多一個星期咧，就會收到一個 reference number 同埋一個 e-certificate 嘅。咁講完之後咧，跟住就叫你坐低啦。咁之後咧就嗌名啦，就叫你入去嗰間房度考試啦。咁入到去考試咧，其實就唔係對真人嘅，其實都係對真人嘅，但係就係有個 tablet 喺度咯，就唔係有個 physical 嘅人喺度咯，就係可能係成個 test 係 virtual 嘅。咁之後咧就有個 examiner 啦，咁佢就會透過 tablet 咧就同你做成個 test 嘅。咁佢就會同你即係問問題啦，咁就叫你自我介紹啦咁樣啦。咁其實成個過程咧，大家唔好以為係好似 interview 咁，其實個 examiner 咧一直都係帶住成個 conversation 嘅。即使你講到一半啊，你可能係突然之間 dead air 啊，佢就突然之間咧會即係錯條問題俾你啦。佢就話其實你係咪咁㗎？係咪咁㗎？成個 conversation feel 到好似係同朋友傾偈咁樣嘅啫。咁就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其實我嗰陣時考試咧都基本上係裸考嘅，同埋就冇咩做 preparation 啦。咁之後咧，咁個考官就會問你啲問題啦。咁同你講話你今日嘅 topic 係咩啊？跟住你就同佢講翻其實我今日係想講 remote job 喎。咁跟住佢就話有啲咩 advantage 啊，有啲咩 challenges 啊咁樣。跟住我同人講啦，話 advantage 係 flexible 啦 ，challenges 就係即係好多時都要即係確保翻自己 internet 啊，或者係個 environment 係比較安靜啊。咁呢啲等等嘅 challenges 咧都會有嘅。跟住就係咁樣同佢吹水咯，就係講翻自己做啲咩啦咁樣啦。跟住佢就話其實我哋今日咧都比較趕時間啊，咁所以我哋都 move on 去下一個 part 啦咁樣啦，咁就 part 2啦。咁 part 2咧，跟住佢就會問我喂，你本身係個 home country 喺邊度啊？跟住你嘅festival 有啲咩啊 ，music 有啲咩啊？咁就講啦，即係本身 originally from Hong Kong 咁樣啦。咁跟住就講翻即係當時即係香港有啲咩節日啦。咁就再講翻即係佢music 啊，你中意聽啲咩類型嘅歌啊？跟住就係簡單同佢講吹下水，咁就話咩歌都聽啊咁樣啦，咁就完啦。就係咁簡單嘅啫，跟住就話thanks for coming 咁樣，跟住就出去啦。咁出到去咧，記得嗱呢點一定要記住，就係唔好同其他嘅考生吹水。嗱，如果你吹水嘅話咧，即場 disqualify。嗱，呢個佢講到明嘅，即係一開頭你入去咧，佢一定會同你講嘅。即係佢一見到你出嚟吹水嘅話咧，或者係即係講翻頭先考啲咩嘅話咧，即刻 disqualify， 所以最好咧就考完之後即刻走人，就係最好嘅 policy 啦。咁考完啦，咁第二日都有啲緊張嘅，因為始終都係第一次考啦。
咁但係咧其實就考到 AA 係啦，咁就 AA 咧就係最 top 嗰個 grade 嚟嘅，咁就係 distinction 係啦。咁其實咧佢就有分4個 grade 啦，咁就 AA distinction。AB 就係 pass with merit 啦，跟住仲有就係 pass 啦，最後就係 fail 啦，就係咁嘅啫。咁但係咧我就 AA 啦，係啦，咁就其實都幾開心嘅。咁最後咧都諗住即係收到過咗1個星期之後咧，咁就收到個 certificate 啦。咁個 certificate 咧就係咁嘅，係啦。咁其實都幾滿意啦，咁所以都諗住即係 order 翻一個 paper 嘅 certificate 啦，咁就當係一個 souvenir 啦，當係即係攞嚟留念啦，係咪？當係一個紀念啦，係。paper 嘅 certificate 咧就係12磅啦，咁就12.5磅啦，咁即係大概係83蚊港紙到啦，8384啦，係啦。咁其實唔算貴嘅。咁佢都係即係隔幾日之後咧就會 deliver 啦去你嘅 home address 度嘅。成個過程就係咁嘅啫，所以大家係唔需要緊張。未考嘅咧就快啲考。其實係啦，其實就係當吹下水，當同朋友平時傾偈咁嘅啫。唔需要太過擔心。希望今次呢條片幫到大家啦。如果幫到大家，咁記得都係 like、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